人生萬變，起跌無常，風雨同路，與你同行。車兒淚與盡，因雨同路人。Hello， 大家好，而家又係因雨同路人嘅時間。今晚咧繼續同你同行，有我車兒同埋阿呂 Sir。咁啊，呂 Sir 啊，我想問下咧，即係其實我哋作為基督徒啦，咁其實傳福音就係我哋嘅大使命啦。咁同唔同嘅人去傳福音嘅時候，你覺得需要注意啲咩咧？我諗應該都有唔同啩，譬如我同後生仔傳福音，可能要講下佢哋啲語言啦。冇錯。可能我有一次同啲公公婆婆傳福音，要我講嘢都要慢啲，啲大聲啲咁樣咯。點解你咁問咧？其實咧，因為今晚咧呢一位嘅嘉賓咧，佢係同另一個唔同嘅群體去傳福音嘅。不如我哋請佢出嚟先啦。佢就係鄺偉恆牧師嘅。鄺牧師你好。大家好。係咁，其實咧一般嘅牧師咧就會喺教會裏面去傳福音啦。咁但係你好特別喎，你喺一個唔同嘅機構裏面傳福音，可唔可以同我哋介紹一下？我哋嘅機構叫做回聲谷傷健福音協會，咁啊特別咧服侍咧就啲傷殘人士嘅。咁喺我哋當中咧有唔同類型嘅傷殘人士，咁啊大部分咧喺我哋當中咧都係比較坐輪椅多嘅，咁有唔同嘅年齡都有嘅。咁所以咧，佢哋就比我哋好似低咗少少，咁所以我哋同佢傾偈咧都要謙卑啲，踎低啲。因為坐輪椅比較多啲。但係牧師，我想問啦，即係我哋又驚好似唔尊重啊嘛。咁有時候聽話咩傷健人士啊，有殘疾啊、傷殘啊，咁其實應該點樣叫佢哋係最適合嘅咧？其實咧係用中文翻譯嚟講咧，即係你講嘅每一句咧，係啱佢哋聽就得㗎啦。咁不過咧喺香港咧比較習慣咧，或者政府都用開個用詞係傷殘人士，就係一個稱呼嘅。咁咧就喺內地咧就叫殘疾人士嘅，咁喺台灣叫咧殘障人士嘅。但係我有啲時候咧聽到有啲人叫咧就傷健人士咁嘅喎，我仲以為係都係叫佢哋嘅一種叫法添，係咪嘅咧，牧師？咁其實一種係美麗嘅誤會嚟嘅，咁係傷健呢個用詞咧係一個共用嘅咁嘅意思，係傷健共用，即係傷殘人士同埋健全人士嘅合一嘅工作。咁其實喺70年代咧係由英國咧係將呢個信息帶入嚟香港嘅，咁以至咧係產生咗有傷健協會，咁由傷健協會咧係由初期推動到而家咧，咁變咗呢個用詞咧傷健人士咧係表示咧係共用嘅意思。咁如果淨係單一稱呼咧一啲傷殘人士咧，我哋就叫傷殘人士、健全人士，咁以知識別嘅。咁頭先牧師都講到咧，即係其實佢要去同呢一班嘅群體去傳福音嘅時候咧，首先咧可能都要踎低少少。咁咧其實除咗踎低少少之外咧，會唔會有啲咩唔同去需要去適應咧喺傳福音上面？咁就當然咧，傷殘人士即係咧叫啦嚇。咁以至咧係我哋睇從外觀嚟睇咧，佢真係同一般人係唔相同嘅。咁而且咧係傷殘人士啊呢個類別咧，而家香港越嚟越分得係好仔細啊。咁有咧係聽障嘅啦，有咧係失明嘅啦，聾啞等等。咁有啲係需要坐輪椅嘅人士。咁以至咧我哋去接觸唔同類別嘅傷殘人士咧，就用唔同嘅方式啦，所以如果咧係聾啞人士，咁你踎低企高都係冇乜分別㗎嚇，咁佢哋溝通唔到就溝通唔到㗎啦，咁所以咧你一定要用佢哋適合嘅方式啦嚇，譬如手語啊或者文字啊，即係咁樣啦嚇，咁譬如話咧係失明人士，咁當然啦你講嘢咁就好過你寫嘢啦嚇，寫嘢佢睇唔到嘛，咁所以咧係對象唔同咧，就要用唔同嘅方式咧。好似咧就我哋聖經咁樣講下，喺唔同嘅人當中，我哋要做啲咩人啊嘛，係咪？咁先可以同佢又溝通到嚇。
咁但係牧師有冇話主要係做邊一啲方面嘅，即係一啲傷殘人士？我哋比較咧係肢體傷殘，比較多係坐輪椅嘅人士嚇。咁嗯肢體傷殘咧其實都係有唔同嘅，係咯，都好多有啲係先天，有啲係後天嘅。有啲係有語障嘅，有啲係身體係即係明顯嘅睇到佢個傷殘嘅。咁有啲咧傷殘咧，佢喺裏邊我哋睇唔到嘅，譬如安咗啲鋼肢啊，安咗一啲儀器喺身體裏邊嘅。咁所以咧喺我哋當中咧就係有唔同嘅類別。咁無論如何，咁我哋都係列入佢做傷殘人士當中。咁我哋用愛心嘅服侍啦，咁身同感受。我相信用愛就能夠咧可以同人哋產生有共鳴、有接觸咯。咁我其實都想問下啦，即係一般嘅教會咧，其實可能咧，即係當佢要去接待一啲傷殘人士嘅時候咧，會唔會都即係有一啲困難啊？又或者即係佢哋可能喺同佢哋傾偈嘅溝通啊，又或者時候咧唔覺意有時會冒犯咗佢嘅咧，即係我都想去即係令到大家即係聽完之後，原來我需要有一個特別嘅方法去同佢哋相處咁樣嘅。問得非常好。咁其實咧係一般嘅教會咧都面對著一個好大嘅挑戰嘅，因為咧佢哋都未必有經驗接觸呢個群體嚇，而且呢個群體咧幾廣泛性嘅，有唔同嘅類別。咁故此咧，我相信頭先我咁樣講咧，譬如用愛心就去服侍咧，其實最重要嘅。人與人之間咧係最需要一份個愛，愛就將人哋咧係拉近咗，咁排除咗好多個阻隔。咁故此咧，大家唔好驚我哋先一驚就譬如驚佢個樣貌啊，驚佢個動作啊，咁就好難咧係同佢有接觸噶啦，或者好嘅溝通啦。咁你開放自己，又讓佢唔使懼怕，咁大家就開始就有一個接觸，咁冇咗咧係間隔啦。我特別咧就係一般教會咧都係樓上教會，香港比較多係樓上教會。咁無障礙通道咧就成為佢哋一個好大嘅難阻。故此咧就喺回歸嗰時1997年咧，就政府咧立咗法，凡係有新起嘅建築物咧，都需要有無障礙通道嘅。咁亦係咧，我哋喺咧係6年前咧，我哋做咗一個咧教會無障礙嘅問卷調查，咁亦係咧係了解咧係更多，咁以至咧係我哋能夠更好嘅服侍眾教會或者呢個群體啊。係咯，因為教會好多真係好似你咁講，譬如我頭先去嗰間教會都係2樓教會，係啊，比較多。可能係咪佢哋真係有好多嘅困難咧？困難咧，呢個頭先我咁講咧係從一個外觀上嘅困難嘅啫。咁其實咧係仲有啲軟件嘅設施咧，都係需要配合嘅。例如咧，譬如咧係你哋有冇咁嘅心理準備啦，去迎接呢個群體啦，同埋咧喺個或者你個團隊有冇咧呢方面嘅了解學習咧，咁以至好好嘅預備，咁去迎接呢個群體嘅嚟臨啦。好啦，嚟臨嘅時候咧就無障礙通道啦。譬如咧佢洗手間咧有冇傷殘人士嘅廁所，或者係咧係佢用個輪椅可唔可以留下嚟到上嚟啦？如果冇電梯就好麻煩啦。咁就算咧有電梯，咁但係咧嗰個通道好狹窄啊，或者係排嘅即係禮拜堂裏邊排嘅凳好密啊，咁或者係好緊嘅凳啊，咁即係佢哋要喐動咧就困難啦。咁無障礙通道咧嘅意思咧就係話佢自己可以入到嚟，佢就自己可以嚟得開，即係呢個先叫無障礙通道。如果需要人協助咧，呢個唔叫做無障礙通道嘅。咁呢個就係硬件啦，我哋翻嚟再講多少少軟件又係咩啦？想抒發內心嘅鬱結，同我哋暢所欲言，請打生命熱線31064444俾我哋啊！人生萬變，起跌無常，風雨同路，與你同行。車兒淚與盡，恩雨同路人。
歡迎大家嚟到第二節嘅恩語同路人。咁而家過咗12點咯，所以車兒咧，我哋要祝一眾嘅母親咧，母親節快樂先。媽咪，母親節快樂！你未做媽咪㗎嘛？唔係啊，我同我媽咪講，同天下嘅媽咪講啦。我以為你扮你個女同佢講好啊。咁頭先咧就牧師就講到啦，即係硬件咧，可能其中一樣嘢就係無障礙通道啦，就係嗰啲殘疾人士如果可以自由地嚟又自由地走。咁頭先你有提到咧就係軟件喎，咁你話有啲教會或者有啲朋友可能未準備好嘅，咁個軟件係咩咧？其實咁呢個咧好自然啊。譬如咧係大家有冇一班人嗱，一個人咧就解決唔晒咁多問題嘅。咁最好咧有一班人當作成為一個團隊，大家咧點樣去研究一下、預備一下，去迎接咧。如果有傷殘人士嚟到我哋當中，係點樣接待佢？因為通常一般教會咧有新人嚟到咧就哇，大家拍爛手掌歡迎佢啦。第二次就當自己有噶啦，咁就自生自滅噶啦，你自己處理你解決晒所有嘅自己嘅問題啦。咁咧佢哋就好被歧視同埋忽略噶，佢哋感受得係非常唔良好噶。咁故此咧就如果你哋咧歡迎一啲傷殘人士嚟到貴教會咧，就一定咧係有心理準備啦，有長期嘅去接待佢哋啦，而且有一班人去接待佢哋啦。咁希望咧照顧咧就唔係一次過啦。咁亦係咧，係除咗崇拜或者聚會之外咧，仲有平時嘅來往啦。如果唔係嘅話咧，佢係對教會好陌生、好抗拒㗎啦。呢個真係要牧師嚟提醒下，因為可能我哋有唔同嘅極端嘅，有啲人就可能覺得，如果我特別咁樣理佢，特別咁樣講好多咧，可能又驚佢覺得歧視喎，即係好似同佢哋其他人好唔同。即係我要特別去照顧佢咁樣。係啦。但係如果有時咧，我哋好似即係當佢唔存在咁咧，佢又好似被忽略咁。其實我哋有時即係嗰個心態點樣拿捏得準確啲咧？我相信咧，大家交心啦，以心比心啦嚇。嗱，咁特別咧，你唔好成日淨係問問題問佢，哇！佢咧喺佢身上咧挖好多料咁。你其實咧係佢好反感嘅，其實佢都好想知道下你哋咧一啲嘢嘅。咁大家先有來往嘛。咁淨係咧猛問佢，咁佢都唔知點樣答唔答你好，或者佢又唔流利，或者講嘢又唔係幾暢快嘅時候咧，咁變咗大家好窒息咗，大家嘅溝通。我就贊成咧，就係最好唔係淨係一個對一個，最好咧兩個三個咁同佢一齊咧傾偈咁樣表示佢係受歡迎嘅，又唔係特登係關注佢。不過咧，我哋咧係好樂意同你做朋友咁讓佢咧好自然嘅即係融入喺教會裏邊。咁亦係啦，因為有時咧話就好似咧佢驚人哋咧太過關注佢，但係實際佢又好中意人嚟關心佢嘅，係嘛？咁所以咧而家大家又輪流下，或者一齊嚟又同佢傾下偈咁。我相信咧嗰個感覺係舒服嘅。不過咧係有啲敏感嘅咧，就大家唔好打爛沙盤問到篤，咁就最有智慧嘅。例如有啲咩敏感嘅問題咧？咁譬如話點解你傷殘啊？你屋企啊咩問題啊？或者乜哇咁有冇攞公援啊？哇我又可以幫你咁咁一路咁追問落去咧，就唔係幾好嘅，唔舒服嘅。其實朋友都唔會問到咁啦，有時即係都會一步一步咁慢慢當個友情進深先至再問啦。所以其實我哋對即係唔同嘅人都係應該有翻個禮貌喺度，係嘛？係啊。咁頭先你就話佢哋可能有時即係反感啦。咁如果你有聽到邊啲係好開心嘅咧，即係可能佢去完間教會或者遇到啲弟兄姊妹，令到佢哋好開心嘅。通常第一次咧，佢哋都會開心嘅。第二次就唔敢講啦。因為第一次都係好熱情咁招呼佢嘅。同埋咧，佢哋都即係佢哋嘅感覺係直接嘅。就通常咧佢好同埋唔好嘅。咁佢又唔識得有時都係掩飾下，或者甚至咧係佢哋都有進步啊。咁唔係講呢啲咁嘅説話嘅。OK 唔 OK 好直接嘅或者係靚唔靚咁，即係佢就會好快脆講出佢個感覺啊。咁所以咧，大家又唔好介意。即係如果聽到咁嘅感覺，咁你哋又識得點去回應下佢咧嚇。其實咧佢係唔需要太多嘅解釋嘅，你樣樣都解釋咧，佢就反而覺得你遮掩咗好多嘢嚇。不如你就坦誠啲，大家直接嘅溝通來往啦咁係嚟得係更好嘅。咁所以咧，大家又唔需要驚噶。咁或者甚至咧，有時你問佢啲喜好或者你又對我哋嘅教會嘅感覺咁諸如此類，咁你都可以問翻佢嘅。
咁就唔係一定係問佢自己個人問題咁特別咧就係讓佢盡快即係融入教會，呢個係最重要嘅。同埋接受到大家，咁呢個係最重要嘅。即係其實融入，除咗話係即係不停咁同佢去即係灌輸一啲信仰嘅知識之外咧，其實個人嗰個建立咧，即係大家個友情嘅建立咧，都好重要啊！咁即係所以牧師其實你個主要嘅工作就係帶佢哋或者幫佢哋融入教會定係點樣咧？我哋個工作係多方面嘅。咁我哋去接觸佢嘅時候，可能佢係未信耶穌嘅。咁我哋就從人嘅層面去接觸佢哋啦，譬如佢哋關心佢哋嘅需要特別咧係喺佢哋住院舍㗎，咁有唔同嘅方式啦。如果佢哋自己住開嘅，有唔同嘅方法啦。如果佢同家人一齊住嘅，咁有唔同嘅進路啦。咁所以咧就睇一睇咧佢個背景係咩嘅情況先。咁如果佢係即係個人住開嘅，咁當然咧佢個空間就闊嘅。咁我哋有更多機會同佢哋接觸。咁如果佢住院舍咧就有限制嘅。因為依時依後咧，佢要瞓覺食飯，諸如此類或者係去庇護工場咁樣。咁如果咧佢同家人住咧，有更多嘅限制嘅。咁因為要照顧佢屋企人咧，咁可能佢同佢屋企人嘅生活嘅方式有佢嘅時間表啊。咁以至咧，我哋去接觸佢咧，就因佢嘅時間咁。不過咧，我哋咧都透過咧，譬如聚會或者我哋嘅團契或者我哋咧培訓中心有啲課程咁，先同佢咧係有接觸先嘅。咁以至咧，我哋就再進一步。同佢哋再有深交啦咁樣，先慢慢再去講關於信仰嘅問題。係除非佢進入咧係我哋嘅崇拜或者我哋嘅團契當中，咁就用信仰開始咧。如果佢進入咧係我哋嘅培訓中心或者我哋啲活動裏邊咧，我哋就從咧係交往嘅過程開始咯。即係唔好一下子就嚇親佢太黑 sell 咁。係啊，咁佢個防衞網佢哋都好強㗎個防護網即係。咁即係你又會有外展嘅工作，又會主動去到啲院舍嗰度去揾佢哋咁樣。好啊，咁我哋下一節翻嚟又再傾多啲，究竟牧師實際又做緊啲咩工作咧？我的恩典夠你用的，我的恩典夠你用的，因為我的能力是在人的軟弱上顯得完全，顯得完全。你的恩典夠我用的，你的恩典夠我用的，因為主的能力是在人的軟弱上顯得完全，顯得完全，所以我有單單誇我的軟弱，好叫基督的能力覆庇我。何時我軟弱，何時我就得剛強，主的恩手永不離開我，所以我有單單誇我的軟弱，好叫基督的能力覆庇我。何時我軟弱，何時我就得剛強，主的恩手永不離開我。
何时我软弱，何时我就得刚强。哦，主的恩手永不离开我，所以我有单单夸我的软弱，好叫基督的能力覆庇我。何时我软弱，何时我就得刚强。哦，主的恩手永不离开我，所以我有单单夸我的软弱，好叫基督的能力覆庇我。何时我软弱，何时我就得刚强。哦，主的恩手永不离开我，所以我有单单夸我的软弱，好叫基督的能力覆庇我。何时我软弱，何时我就得刚强。哦，主的恩手永不离开我。何时我软弱，何时我就得刚强。哦，主的恩手永不离开我。不离开我。想抒發內心嘅鬱結，同我哋暢所欲言，請打生命熱線31064444俾我哋啊！人生萬變，起跌無常，風雨同路，與你同行。車兒淚與盡，恩雨同路人。繼續翻嚟恩雨同路人，咁繼續有我車兒同埋呂 Sir 啦，同埋鄺偉恒牧師喺當中。咁其實每一集咧嘅嘉賓都會同我哋去分享下佢自己本身嘅屬靈嘅經歷啦、信仰嘅歷程啦。咁鄺牧師啊，想問下咧，即係你當初係點樣信耶穌嘅咧？我個信耶穌咧又好簡單，亦係咧相當複雜。咁啊，簡單嘅原因咧，因為阿媽帶我信耶穌，我好細個就跟阿媽信耶穌。係。咁點解複雜咧？就係因為我屋企咧就又似係單親家庭，又似係咧就唔知點講啦嚇。即係我屋企咧又好簡單，又覺得好複雜嘅原因咧。係我未曉行咧，我爸爸咧已經咧係去咗美國加拿大咧就工作嘅。咁所以咧我媽媽咧就又係成為咧我嘅爸爸，亦成為我個哥哥，亦成為我姐姐，亦成為我細佬，亦係我細妹。因為我屋企咧只係我同阿媽生活嘅啫。獨子。咁你係一個獨子嚟？係啦，冇錯啦。咁所以咧喺細個嘅生活咧就冇咩娛樂，就跟阿媽嘅啫。阿媽去邊度我就去邊度咯。去教會咧就去教會啦嚇。咁阿媽點解去教會咧？就因為咧係無聊。孤單，翻到教會咁啊，有人咧就關心下咁，所以咧阿媽就即係跟人哋翻教會嘅。係，咁所以咧就我覺得我自己又好簡單又好單純，但係我覺得我自己咧又係好反叛、好掙扎，即係幾矛盾嘅。我覺得喺
我即係前半生即係而家都唔算太老，不過咧喺前半生裏邊咧，我覺得咧係複雜咗嘅，我覺得。咁但係你喺前半生啦嚇，喺年輕嘅時間咧，係點樣即係突然間係即係對呢一個信仰認真嘅咧？認真咧，我相信咧就係啲夏令會即係對我好大幫助嘅。咁亦係咧，因為我係喺教會咧，都係好幾靜好靜嗰類嘅人，即係冇乜參與。咁但係咧就喺中學嘅夏令會咧，就俾我咧好大嘅反思。咁對人生嘅問題咧，就開始接觸多咗。以前係翻教會，因為阿媽叫翻咁你翻啊？我即係純粹一個聚會啦。即係我好細個咁就翻崇拜，咁大人崇拜，咁跟阿媽翻咧就即係大成人聚會，咁即係所以咧我都冇童年嘅，成日都唔覺得有童年生活。咁但係咧我就開始喺中學咧嘅人生就有啲改變，咁就接觸基督教咧就認真思想啦。就唔係純粹翻教會，因為嗰時候咧，我翻教會咧，翻主日學啊，咁成日都攞第一嘅聖經知識係好熟嘅。咁團契又翻，咁又做團長啊，咁以為咧就係信耶穌噶啦，咁好好噶啦。咁但係咧，其實我對信仰咧係未真正咧係信耶穌嘅。咦？咁個夏令會講嗰啲咩令到你人生突然間咁大反思咧？真係係問得好咁其實咧。就我諗係中四度啦中四中五都係呢啲問題啦開始咧識得去反省啊。咁就係嗰個講員咧，我最深刻印象咧一位張醫生咁嚟講道，咁佢講咧就係拉撒路同嗰個財主嘅故事嘅。咁就講到人死之後去邊度咧咁。嗱咁我就係引起我好有興趣。對於死咗之後去邊呢？咁樣嗱，咁就開始咧就去尋道啦，真係開始去尋道。咁就真真正正認真咁樣去對待呢個信仰。咁但係牧師你都好認真喎，即係你由嗰次開始認真對信仰之後咧，甚至就做牧師係啦，做成咗牧師喎。點解會踏上牧師呢一條路咧？就係咧，我就喺嗰時中五會考嘅，我喺會考嗰一年未放榜嘅，咁咧就又參加夏令會咧。我記得係好似係咧參加夏令會先，咁之後先放榜。咁咧參加夏令會咧就喺嗰次咧就決志咧就係上一年嘅夏令會噶啦。呢一次嘅決志咧就係全時間嘅傳道委身嘅係啦，冇錯啦。嗰時係你用得好恰當呢個用詞啊！而家都好少人用啦。即係話我哋嘅意思，即係話咧要將自己嘅生命咧交俾上帝，要做上帝嘅工作。咁但係跟住之後你畢業就讀神學，定係都有做過其他工作？我都做咗2年，就喺政府嗰度咧做咗文員2年嘅。咁就因為嗰時都唔知即係會考完咗啦，咁考完試啦，咁唔知做乜，咁就做嘢啦，咁做咗啦就咁就咁做咗2年啦。咁之後咧就神都係滴翻我轉頭啦，咁就再重新就去決定我自己走上侍奉嘅路啦。咁你就讀完神學之後就應該喺教會工作定係點？係教會，我都喺教會工作開始就喺教會工作啦。亦係啦，咁即係一嚿飯咁，就讀完神學啦4年，咁都有一嚿飯，咁唔知出嚟做咩？真係㗎！喺嗰時候咧就即係覺得需要傳福音，但係唔知自己個方向係即係走邊條路先啱咧？一傳福音都好多即係方向嘅路啊，譬如教會啊，或者做宣教士啊，或者去外國啊，或者喺本地有好多嘅唔同嘅機構嘅工作諸如此類嘅。我真係唔識得選擇㗎嗰時咁即係做傳道啦，咁好事啦，咁即係咁樣咯。所以嗰時咧就冇考慮過自己個方向嘅。亦係咧，我哋可以講話咧，喺當時咧，我哋嗰班同學咧，一啲係畢咗業之後咧，一係就繼續升學，一啲咧就出嚟教會工作嘅啫，即係好似冇第二條路啊。OK，咁你就讀完神學就係去咗教會工作，咁喺教會侍奉咗幾多年啊？嗰陣時？咁樣咧都話長話短啦，即係我就做咗幾年教會工作之後咧，我就轉咗去機構工作嘅。咁嗰陣時係關於啲咩？嗰陣時嘅機構出版嘅工作。做咗出版即係文字嘅工作。因為咧好多人同我講
鄺偉恒，你做文字工作好啊，你寫字靚啊，寫字係啦，即係你好有即係思維去諗嘢啊，諸如此類咁。咁我就以為係我自己就係做出版嘅，因為咧讀神學嗰時候咁。神學院咧又有出版嘅工作啊，即係出版部門嘅工作啊，即係咁等等。咁我又參與，咁人哋就以為我係㗎啦，咁嚇。係。咁但係咧聽咁耐咧，都發覺同而家你做緊嗰樣嘢咧有少少風馬牛不相及喎。幾時開始咧真正去即係喺呢一個即係喺傷殘人士嗰方面去侍奉咧？就係咧，你點出咗我想要講嘅嘢，就係因為我咧係唔知點解嚇，亂打亂撞亂碰咁，就入咗出版界啦，基督教嘅出版界。咁亦係咧嗰個我哋嗰個當時我服侍嗰個出版社咧，就因為要代理杏林子嘅書啊，即係台灣嘅作家啊，佢叫做劉俠啊，佢又叫做咧杏林子，即係杏林子係佢個筆名嚟嘅。咁我哋就去台灣拜訪佢。我以為咧佢即係好精靈嘅人，點知一坐輪椅嘅，因為入到佢屋企，去到佢個房，哎呀，佢招呼我同個社長啊，咁啊，哎呀，我話一個咁嘅人，即係點樣寫嘢咧？咁佢真係喺我面前咧就簽個名，即係送本書俾我，咁啊夾住即係支筆，咁啊簽個名俾我，哎呀，我覺得好神奇。咁啊，同佢傾咗好多偈，咁所以咧留下相當深刻嘅印象。咁亦係咧係形成我日後咧要走嘅路。好啊，因為呢個咧我哋要多啲時間去講，我哋下一節翻嚟再睇下點樣由一個經歷令到你咧對呢個殘疾人士咧有好大嘅一個想服侍佢嘅負擔嚇。想抒發內心嘅鬱結，同我哋暢所欲言，請打生命熱線31064444俾我哋啊！人生萬變，起跌無常，風雨同路，與你同行。車兒淚與盡，恩雨同路人。翻到嚟直播室嘅當中咧，頭先聽到鄺牧師講有關於杏林子嘅故事咧，真係好感動。因為我由細到大咧都睇好多杏林子嘅書嘅，即係感覺到即係佢嗰種對信仰啦，對自己個人生嗰個堅定啊！咁好想鄺牧師再分享多啲。你當陣時咧，其實係即係因為出版嘅緣故咧，就去接觸呢位嘅女士啦。對你嚟講有幾大嘅震撼啊？我初初估唔到咧，佢係一位嘅傷殘人士。你本身唔知佢係傷殘人士。嗱，我真係唔係咁樣睇到佢咁傷殘嘅，即係知道係佢有啲嘅身體即係唔舒服咁嘅啫，或者係身體同我哋正常有啲唔同咁樣嘅啫。但係我一見佢面嘅時候，真係嚇咗我一跳啊！真係，原來咁樣㗎咁。哇！但係佢寫咁多書，哇！原來咁震撼性嘅書，改寫咗人好多個生命喎。而且咧，佢對生命咧係咁執着、咁肯定。我覺得哇！呢位嘅仁者神真係大大嘅使用過。咁故此咧喺當時嚟講咧，俾我咧係好深嘅感受，因為咧佢好親切同我哋傾佢個問題，又咧介紹佢自己咧俾我哋認識。咁同埋咧，佢最重要係佢用佢嘅手點去寫佢嘅名俾我，哇！咁啊送一本書俾我。佢點樣寫佢個名啊？佢咧因為佢類風濕關節，佢個身體係不斷萎縮啊。係。咁所以咧，佢又係用兩隻手去夾住一支筆咁樣寫㗎。即係佢啲手指已經唔可以即係正常伸得直嘅。即係用兩隻手背就夾住咗一支筆，然之後就寫個名俾你。所以咧，我就當時我好震撼啊！真係即係咁樣樣，哇！可以寫咁多嘢，哇！佢特別咧喺佢個行文裏邊咧，我都睇過嚇。咁佢覺得咧係痛咧就係
人生嗰個痛嘅極限咧就去到5度嘅，咁佢都經歷過晒。咁喺最痛嘅時候咧，就更加感受到咧佢同神嘅關係啊。咁所以咧，我覺得好奇怪一個人，好奇特一個人喺佢生命上面嗰個經歷咧，好豐富，即係影響咗好多人。咁亦係咧，佢攞好多獎啦。咁亦係咧喺政府或者喺民間都好受落，得到認可。係啊。咁翻到嚟就令到你即係話好想去關心呢個群體多啲。未係嘅，咁我放喺心裏邊啫。嗰時我個工作就做個 sales manager，咁就做呢啲嘅啫嚇。咁所以咧後來咧我就去再讀神學嘅。咁我再進修係第2個學位嘅時候咧，就即係比較係開始關心即係呢個群體，亦係咧嗰時咧我就開始參與咧，就建立咧係回聲谷傷健福音協會嘅。咁我都係創辦人之一，咁就一齊去推動呢個工作嘅。咁就一開始就已經幾多年咧？已經哇！咁而家數上去咧已經25年㗎啦。哇！即係嗰時做義工啫嚇。咁所以咧係義務嘅參與工作啦。咁亦係咧係。一直咧係咁去，即係神我相信咧神咧係帶領一個人好奇妙嘅，咁就係即係引導我啦嚇。咁我再讀第3個學位嘅時候咧，就神俾我有機會咧，就真係啦，專係研究咧叫傷殘神學。咁當時我寫呢個題目嘅時候咧，有幾位老師咧就爭住做我個導師嘅，咁我覺得即係呢個題目即係好少冇人寫啊。佢話甚至我個老師話俾我聽，係華人嘅即係華人嘅神學咧冇人寫過。咁我係寫第一個咁。哇！咁我自己都好開心嚇。不過寫完嗰一次之後咧，我自己都覺得傷殘咗，即係隻眼花花。即係因為咧我初期寫嘅時候係寫錯咗咧嗰個焦點。咁老師嗌我咧重寫嘅，我1個月咧就睇100幾本書，係喺教會咧請假，咁就去寫嘅。咁所以咧就喺嗰次咧深深嘅體會，我隻眼咧係花咗嘅。咁所以咧我有啲眼咧都有啲殘疾咁。但係咧寫完之後咧好深刻印象。咁我係從咧係系統神學裏邊咧去寫，從創造論寫到咧就係即係新天新地嘅。咁所以咧係深深去體會咧神喺傷殘人士嘅身上有啲乜嘢嘅意義同埋價值。咁所以咧神咧喺人做人係冇做出多餘一個人嘅。咁特別我寫呢個傷殘神學嘅時候，發現一個好重要嘅問題：傷殘人士都係人。佢唔係垃圾。佢唔係咧冇價值，冇價值，都係神所尊貴嘅。神咧係重視佢哋，佢哋都係要進神國嘅人嘅。將來都係享受神俾佢哋個福氣嘅。所以喺天堂裏邊咧係冇傷殘人士嘅。咁所以咧係今日咧係讓我哋咧去經歷。如果從神學嘅角度嚟睇咧，其實我哋每一個都係傷殘人士嚟㗎。或者性格上又或者喺自己個自身嘅問題上其實都好多缺陷嘅，好多缺陷都未必係完美嘅。係啦，冇錯，你講啱啊，係啊。咁所以咧，我覺得係即係今日我哋去睇到自己，咁我哋就唔會睇小人。咁其實我哋就喺體會到咧神個愛喺我哋個當中。咁其實喺25年嚟咧，喺你嗰個服務嗰個範疇啊，又或者服務嘅性質，會唔會都有少少嘅唔同咧？又或者25年嚟嘅挑戰會唔會都唔同啊？會啊，因為過去咧我就離開基督教機構，就再去讀神學，然之後再進入翻教會嘅。咁我就被按立做牧師。但係咧喺個時間，我仍然咧係服侍啲傷殘人士，不過係義務工作。咁建立即係教會咧，建立咧係一個即係好發展性嘅教會啊等等咁。嗱，就發現到咧係服侍傷殘人士咧係兩碼子嘅事啦。咁即係唔同嘅即係對象，唔同嘅效果。咁以至咧係神俾我咧係有機會咧建立咗一間教會。咁我發覺咧係即係好簡單，即係自動波就得啦。一個個咧都係叻仔叻女嚟嘅，同埋咧係全部咧清一色嘅年青化嘅教會，全部咧都係由中學生，我湊到咧係佢讀完大學。咁我發覺咧係自己都可以搞掂自己嘅，
即係自動波，佢自己都可以牧養到自己。但係咧有批人，有另外一班人係傷殘人士咧，佢更需要我。喺嗰時候咧，神俾我哋有一個 calling， 即係有一個帶領，即係進入到去要服侍佢哋。咁所以咧，後來我哋就離開咗教會，就專心服侍呢個傷殘人士嘅。即係牧師，你由原本係即係一間教會啦，你做牧會啦，但係後來你睇到即係殘疾人士嘅需要，咁你就專注就去幫殘疾人士啦。咁譬如頭先車兒就話咁有咩嘅唔同咧？即係譬如話，我諗就話，如果你要去揾佢哋幫手，佢哋應該好歡迎㗎。咁係咪我哋想象中佢哋咁樂意去接受幫助嘅？又唔係。咁傷殘人士咧，佢都有骨氣嘅，佢都係人，咁佢都有人嘅需要、人嘅軟弱、人嘅尊嚴。咁我哋即係希望能夠建立到佢係一個人，佢有佢尊嚴嘅。我哋尊重佢嗱，咁其實咧係服侍傷殘人士同我過去嘅服侍傷殘人士咧，其實咧係不斷嘅去改變，即係整個社會嘅改變啦，人性嘅改變啦。嗱，過去咧比較單純啲嘅，或者咧係嗰個福利制度啊，或者咧係對佢哋嘅支援係比較少嘅。但係而家咧比較咧係福利制度啊，各方面嘅支援係好咗。佢哋有嘅係時間。咁以至咧佢哋咧係容易咧係做咗一啲唔應該做嘅嘢，包括咧係佢好喜歡上網啦，沉溺咗一啲譬如賭博嘅問題啦，或者係北上啊，即係諸如此類咧。咁其實我哋從另外一邊睇咧，佢係唔係幾理想嘅。但係咧佢又從另外一邊咧，佢都好多好生性嘅，佢都好長進嘅，即係好成長又成熟嘅。嗱，咁我哋都特別咧而家關心咧就係一班比較軟弱一啲嘅傷殘人士，唔係佢哋肉體軟弱啊，呢個心靈嘅軟弱。嗱，咁我覺得係唔單止我哋關心啦，我哋希望咧係帶動多啲嘅弟兄姊妹、教會又去關心，或者社會人士咧去多啲關心佢哋，就唔係咧福利係養懶人，唔係咧係公援養懶人。其實咧佢哋有真係好多個需要。咁牧師啊，不如咁啊，你講一次經文係可以鼓勵大家，係對你嘅侍奉好深印象嘅。或者我想同大家分享一節嘅經文咧，係新約聖經哥林多後書4章16節啦。所以我們不喪膽，外體雖然毀壞，內心卻一天新似一天。咁希望能夠彼此嘅鼓勵啦，彼此嘅祝福啊。好多謝鄺牧師今日咧嚟到我哋當中去分享一啲即係可能我哋咧唔係常接觸嘅資訊啦，咁盼望你嘅機構咧都可以繼續嘅去為神作工啦，咁大大去使用你嘅機構。好，唔該晒，拜拜。好，拜拜。你說世間的愛沒有依據，要痛苦方知愛戀的證據。太愛與不愛亦難以入睡，常在淚垂，怎都不對。你每次得到也害怕失去，哪裏可找到永久的愛侶？看這片紙碎，當猶如面水，愛似永在，怎麼爭取？如西風輕輕吹，高高低於人間，常伴我卻會慣，似樸素像平淡，神像風像櫻花，散在世多璀璨，愛容易也很難，有負擔。我將你放於心間，要相愛永未晚。你試試揮手看就有風吹，你永遠不必要風的證據，最細緻感覺在撩動情緒。我說這是愛的應許，如西風輕輕吹，穿梭於歡樂間，時黃戀也會冷，到處也在彌漫。神像風當孤單，抱着我總不晚，我求令你歡
想抒發內心嘅鬱結，同我哋暢所欲言，請打生命熱線31064444俾我哋啊！